神魔嘅片段。好，我較細少少聲音先。我哋今日係要再見阿提密斯嘅，我要將隻阿提密斯升華到四，盡量升華到4。哇！咁快就完成咗第一關。輸咗添。我哋梗係唔會食石啦，因為我要係零石通關啊嘛。我睇密斯喺度。我哋再嚟過。差一個又係差一個。唔通7光冇真係咁難做？我哋啱啱開始有。
因為同樣一樣要轉出嗰個門。輸到唔可以接受。差一步。我哋一樣係轉唔到8個分。跌多2個俾你。我哋始終都係過唔到第2關嘅。
我原來上唔到網，好得啦。終於可以實到啦！終於都贏啦！終於都。終於升華到2啦！按錯咗添。咦，今次係希臘同我哋講嘢喎。今次要先負12啦。
係唔得嘅，一開頭要燒下啲豬先。4、5、6、7。燒佢咗啦！搞掂。哇！呢個要20秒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嘅，我遲啲會拍翻升華3或者升華4嘅片段。好啦，今日嘅片段就係咁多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。